好，隨住我哋嘅槍聲響起，我哋香港南區工商業聯合總會杯男子中龍公開組嘅金杯決賽正式揭開序幕。1號線道有我哋嘅袁卓龍，2號線道有我哋嘅漁業遊艇會，3號線道有我哋嘅超力飛虎龍舟體育會，而4號線道係我哋嘅成豐環保回收有限公司。而呢4支嘅隊伍，其實我哋早上嘅決賽都係我哋嘅優勝者。咁見到我哋喺比賽起初嘅時段，其實4支隊伍都旗鼓相當，而佢哋嘅選手亦都非常團結、非常統一，每一下落獎都係好統一嘅步伐。咁我哋見到而家其實4支隊伍都仲係好叮當馬頭啊！冇錯，而當時咧，我哋見到暫時稍為領先嘅係我哋4號線嘅成豐環保回收有限公司，但係當然啦，緊接其後嘅都唔少得我哋1號線嘅袁卓龍。不過講起我哋3號線超力飛虎龍舟體育會，話咁快又衝前咗少少咯喎！我哋而家見到臨到最後衝刺嘅階段，加快獎品，首先係我哋4號線嘅成豐環保回收有限公司，其後我哋3支隊伍亦都係旗鼓相當，讓我哋嚟過，讓我哋恭喜我哋4號線成豐環保回收有限公司，其次係我哋嘅1號線袁卓龍，感謝其後我哋2號線。